喐咧？哇！啲字真係我都睇唔明。數目字嚟嘅啫，數目字都睇唔明。都寫你啲數目字啫。數目要分明。係咪剔啊？我眯埋剔到邊啊323。我以為你曬黑咗一條嘢。係啊。烏鴉哥你冇嘅咩呢啲？係咯。你應該成身都係嘅喎呢啲烏鴉哥。烏鴉哥係俾人哋打到一條嘢冇咗喎。Red Season 打嘅。Season 係打我啊！呢個太遠啫嘛。一定係佢做嗰啲。其實我有兩條3條，我哋都係着過。因為我唔係成日着長褲，唔知點解近呢一年咧就係咁要着長褲。係啊，教波嗰陣時你着頂一頂冇咁凍㗎，真係。唔係，因為我一開始即係好似近呢1-2年咧，開始一係我以前要着短褲咧，都覺得還好啊，而家唔得啦。吹住搞唔掂㗎。係一開始搞唔掂。好啊。一來開始唔多吹得，二來球場空曠特別凍咯。有啲風就凍。同埋你企一路咧，啲風咧凍，一吹嚟咧，你一行嗰下咧，你會 feel 到膝頭哥可以好聲易啊！病咯，同埋真係。幾多個波？真講啊！即係唔係俾佢哋踢住。得啦！我開始啊！帶過去。你哋唔係有3個波，做咩唔分3組嘅？阿 Marcus 啊，Marcus，你哋帶3個波嚟，點解要分2組唔分3組？即係你練習嗰個波會踢走，會漏氣，係嘛？你本身就係想用最短嘅時間不停踢個波啊嘛。其實最好係2個人一組1個波，但係你唔夠波，而家有3個波，梗係用唔盡㗎啦。每人做1-2次之後開始提高個速度啦，高少少嘅。3個嘛係啦，如果可能4個人就夠㗎啦。同埋今日你要10個位。
你痛啊嘛，踢到咪唔好再講痛嗰樣嘢咯，唔好俾藉口自己啊！即係你唔好事前已經心理建設，話俾個隊友知我呢度痛嗰度痛，踢得唔好係老痛啊！係嘛？即係我好簡單嘅啫，你踢到就踢，踢唔到就唔好踢，冇人逼你嘅，冇人逼你嘅，即係你唔好俾藉口自己啦，做所有嘢係嘛？得就得，唔得咪唔着咯。咁人15個啦，咁但係因為有人帶錯裝備，咁亦都即刻問咗球證 sorry 咁就所以冇辦法，你真係可以喺側邊温書啦，真冇辦法，唔係我唔俾你踢，係球證唔俾你踢，呢個問題帶錯裝備嘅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經驗啦，咩場地帶咩裝備，你要好好去知，隊友要不停提啦，係嘛？隊友要提佢啦，臨出發前下次得啦，唔好琴日啦，下次再有呢啲情況，開波前出發前就再檢查多次，或者群組你哋就再三咁提醒各隊友，如果佢都仲係帶錯嘅，咁就佢自己嘅問題。咁其實基本上由我哋第一日收都係踢間間，我哋都不停提住㗎，咁所以都真係最後都係帶錯嘅，咁就冇辦法。OK， 咁今日目標好清晰嘅，你一定要贏波先出線，咁打和輸你都冇㗎，咁所以即係嗰句啦，當決賽踢咯，係強㗎啦，人哋咪踢下咯，咁咪咁講，好似我哋 B grade 咁啫嘛，你而家練波時候都冇 B grade 㗎啦，咁但係真正11對11，你哋就未到過 B grade 嘅，咁咪試下咯，我諗佢哋差唔多咯，弱少少咯，有幾個係特別強嘅，佢哋幾個位會特別強嘅，呢兩個防中位啦，同埋個最前呢3個比較強嘅，佢個11號、個7號最前係呢3個人嘅同上。係啦，個11號左腳嘅會成日放啲長波，個7號嘅衝刺力同埋速度都強，咁所以你要留意啦，即係一樣啦。呢兩個攞波唔係上次嗰個19號啦，上次嗰個19就耷低頭係咁去嘅，呢兩個就會比較死嘅。佢過咗你一下咧，佢就會放長同埋我哋防守記住係遮住人哋。師傅，你哋未簽到喎？冇理人。我哋去遮住人哋嘅成個防線，唔好俾人咁容易對。得。OK， 防守簡單解圍睇佢前面，我哋偷一下，可能係啲反擊。或者一啲死球，係咪我哋偷一下，睇下可唔可以入到波上半場？如果上半場穩守咗先，唔好失波先，可能下半場我先至再諗。OK， 今日其實每個人都要預備啦，隨時都要落場嘅。咁陣容上即係個陣式上唔會變嘅，咁但係有啲位置上可能會有啲微調㗎，會有啲微調嘅。OK， 我哋因為現有人腳係嘛，或者有啲人又冇嚟，咁所以就會有啲唔同。OK。咁守門一樣卡神啦，咁兩個中堅都繼續上場咁啦，阿 Marcus 同阿威今日都係繼續打翻中堅，幫手喺中間堵截同埋追住個7號仔啦，即係個前鋒。跟住先喺邊？先左後衞 ，OK，back S 係啦。跟住右邊係Matthew， 今日我想你打個右後衞幫一幫 Marcus 嘅，係啦，幫一幫 Marcus。幫 Marcus 主要係咩咧？落門球。Marcus 第一點 Matthew 冇人bắt，你俾咗佢先，佢得嘅就直接前邊揾阿 J 先，揾阿 J 就俾咗佢，佢就自己搞。如果一早俾人挨埋嚟嘅，咁Matthew 攞住波呢度已經追晒啦，除非你有力踢咗過頭，冇嘅話，咁Marcus 你就要現翻出嚟，細力回俾佢，好似琴日喺英豪街咁，你哋細力回俾佢，咁Marcus 呢度右腳就要踢出去啦。OK， 即係呢個我想今日簡單啲解決咗個龍門球先上半場，如果受壓，我哋個龍門球可以係咁樣去安排。OK， 兩個防中繼續係 Austin 同Felix 啦，都係你兩個。咁今日嘅目標多咗，唔係淨係追住個19號啦，即係嗰兩個防中攞波，你哋就要預備去堵截啦。OK， 咁阿 Reef 今日會移咗入中間呢個位，唔好下，因為睇中你嘅速度同身體機能上，你要追人幫手防守嘅，所以你今日要幫手防守。即係呢幾個中場攞波，你哋3個要好話即刻去搶，即刻去堵截咗佢，唔好俾人向前，唔好俾人向前。OK。跟住PS 一樣喺翻最前先，上半場喺翻最前幫手停到個波，等人冚上嚟，跟住Max 就會打個左翼，係啦，記住先。話咩啊？一係俾你踢啦，好唔好？嗱，你自己㗎，你話唔踢㗎，唔好話我一陣唔出嚟啊！我問咗你俾你踢，你自己話唔踢㗎，個個都聽到，冇㗎，機會得一次，聽都聽到。機會得一次，係咪你自己冇信心？我點會俾落去？你又話又唔抵得人踢，俾你踢啦，唔踢咁冇辦法㗎喎。重新講一次，哇！你係啊，仲有咩問題？我哋講多次 Carson。OK， 呢個係 Carson， 呢個係 Ray， 呢個係 Marcus， 呢個係 Matthew， 呢個係 Ash， 呢個係Felix， 呢個係 Austin， 呢個係 Reef， 係啦，跟住右邊係Jada， 最前係 PS， 左邊係 Max。OK， 明唔明？仲有咩諗？我諗好清晰。上半場記住，堵截
人哋唔好咁容易俾人向到龍門射波，我哋收窄個防線嘅邊線就有佢，因為最後邊線佢都要入翻嚟中間。OK， 但係兩集你就會話可能人哋邊線上嚟，你哋呢邊係1對1嘅。OK， 但係佢哋我踢翻幾場，佢哋都係中間㗎啦，中間踢入嚟，中間去做所有嘢。咁一樣啦，卡神接到波生球就直接快有一塊就踢上前。OK， 兩位有冇其他？講多少少先 ，Yes， 因為而家最前面之前我講過啦，前鋒防守唔好過中線嘅，今次我哋可能會收後少少，大概我哋中端嗰個。咁但係當見到隊友攞到波嘅，前鋒唔該，即係跑上前，但係跑上前嘅同時留意下後衞，唔好喺越位位。因為嗱，就算你喺越位位都好咧，我唔教咁複雜嗰啲啦，即刻跑翻出嚟先，係啦，起碼你會攞到波，你 hold 到條個波，兩隻翼同時唔該。係啦，誒總之嗰兩個翼啦，唔該即刻跑上去，要幫嘅，幫完之後即刻跑 1 2 簡單 1 2，好，跟住然後講一個中場先，中場嘅唔該，3個，今場辛苦啦，點都要跑㗎啦。嗰個一見到攞波，第一時間你要去㗎啦，逼㗎啦，但係逼嘅時候唔該出腳搶開嘅，企喺佢前面。咁後邊呢兩個中場唔該溝通，邊個幫手包條線，另一個要留喺度個空間，唔可以兩個一齊去。咁樣呢度就會空咗，俾人一打個空間咁就輸。後邊嗰啲唔講啦，後邊嗰啲簡單嘅啫，有波踢上去，但踢上去唔係踢中間，要嘥踢側邊嘅。OK。好，講多樣啦。嗱，頭先阿盧 Sir 講咗啦，龍門開波，兩個中堅啦，變咗落嚟之後，比如你係即刻轉身望隻閘，或者Felix。OK， 如果你可以俾到嘅 Felix 都係啦，睇下後面有冇人去轉身向前望，記住 shoulder check 啦，望右望中間都好俾。但係如果你後面有人貼住嘅，佢即刻衝咗上嚟，即刻回一個身體入去 ，Marcus 又係啦，踢上去。OK， 記住係望兩邊踢啊，望兩邊踢。咁生波卡神都係啦，就咁踢上去兩邊嘅。OK， 唔好踢中間啊。因為好容易俾人遠啲，但係遠啲都係啲，好容易俾人，因為你一踢中間呢啲位咧，好容易俾人兩隻防中一打翻轉頭，全部趕唔住。同埋仲有一樣嘢，龍門一攞到波，我想問下4條防線4個要做乜？有冇可以答到我？我4個防線 spread out 啦，唔好話 up 啦 ，up 都要嘅，但係唔好太。最好我唔想再見到你哋企喺度。卡神喺你前，我唔想再見到佢哋。同埋卡神都係嗌佢哋上去。萬一嗌咗佢哋都真係唔得嘅。佢哋未上到去都唔好開住，直到佢哋上咗去。咁當然啦，你自己大概心裏面啦，你嗱6秒就犯規，你越大概4、5秒到你就要放個波，唔好等到6，因為等到6，你心裏面數6，你10秒可能放到。係啦，早少少，但係盡量嗌多啲，佢哋一定要快啲上去。OK， 防線我想。佢一攞到波就全部人係一齊上嘅 ，OK， 全部人係一齊上嘅，唔好再留喺後面啦。角球都係一個波踢咗上去，有防守球員一踢咗上去，就褪啦，就喐啦防線 ，OK， 一齊啊，全部都要。我冇。準備好之後，你路上咪車啦？係啊，車緊㗎啦，已經其實。我起身先啦。2號。即係佢冇佢大丁。有。3號係邊個啊？Austin。打 PS Phone 眼鏡信啊。OK。鎖門。我幫你。跟住 Matthew 5號。8號 Marcus。Go, stop, please! 7號。上。
6號。